呢邊。哇！依家呢係朝頭早嘅9點零左右啦，我哋呢準備開啟我哋嘅雲南之旅啦。依家呢就喺呢個昆明火車站，大家望下幾多人？係啦，我哋準備呢去第一站食大理啦，耶！今次我哋嘅行程呢，就由昆明搭高鐵去到大理，全程大概2個鐘左右。哇！攀山涉水，終於嚟到大理古城啦！依家係下午2點鐘左右，我哋要搵嘢食啦。大理古城呢係免費開放嘅，所以遊客們呢係唔需要購票就可以進場噶啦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喺裏面呢有好多啲特色嘅小商店啦，同埋好多打卡嘅地方嘅。喺鏡頭一轉啊，我哋就搭車準備前往第2個古鎮啦。各位觀眾，我哋而家呢位於喜洲古鎮，喜洲古鎮。喜洲古鎮係大理最具代表性嘅白族古鎮之一。對比頭先個大理古城呢，呢度呢係多一份恬靜啦，同埋一種清幽同埋民族嘅風氣喺裏面。喺呢度最令我難忘嘅，當然係呢一大片綠油油嘅麥田啦。哇！你望下呢度，幾悠閒，幾悠閒。喺呢個麥田上面仲有得騎馬添啊！位於雲南嘅喜洲，騎緊馬仔啦，噔噔。騎完馬仔之後，我哋就前往下一個景點洱海啦。嗌佢啊！洱海係雲南省第2大嘅淡水湖，喺呢度啦，有一個活動係一定要做嘅，就係喺路邊呢租呢架電動嘅單車去環湖遊啦。揸住電動車，望住呢個咁靚嘅湖景，側邊有好多沿途嘅跑步嘅朋友啦，又會見到好多海鷗啦、狗仔啦，真係非常之開心啊！Hello， 我哋嚟咗呢個嗱，我上網讀過嘅係龍鵪碼頭，廣東話，普通話是龍龕碼頭。建議大家一定要好早起身嚟呢個龍鵪碼頭，因為呢個日出真係不得了啊！各位觀眾，我面前嘅景真係好靚，真係好靚。哇！期間限定啊，因為我哋冬天過嚟，所以我哋可以餵海鷗啊！哇！你睇我媽餵海鷗餵到幾興奮！好，轉眼間呢，我哋嚟到呢海東區第1個站理想邦。理想邦又稱大理版嘅聖托里尼啊，咁呢度啦就有好多啲咖啡興建喺啲崖壁之上嘅，建議大家一定要俾錢上去買杯咖啡飲。重點係呢度有好多地方係打卡非常之靚㗎。喺呢個時候，再為大家送上一個洱海嘅沿途風光美景。